Hello，大家好，我係師古井，歡迎嚟到今日嘅井仔點睇。咁今日咧，香港01就登咗一篇政壇風聲嘅文章啦。咁個文章嘅標題同埋內容咧，相信都會令到各位觀眾唔開心，甚至乎反感，亦都係有機會咧係對李家超政府感到失望嘅一篇文章啊。因為呢一篇文嘅標題咧就係講11月咧就係通外國關嘅底線，咁啊預料咧香港政府就已經半放棄通內地關啊。咁啊，事關重大啦，同埋呢一篇文咧都幾長下嘅，咁陣間咧就將會一字不漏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另外啦，呢一篇文咧亦都有幾位嘅立法會議員去做佢哋嘅分享啦。嗱，咁不過咧雖然就篇文就寫到好絕望咁樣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翻嘅，因為呢一篇文咧係香港01嘅政壇風聲，但係大家都知道啦，01嘅政壇風聲咧，咁我就大概估計啦，3分真就7分假嘅。好似之前特首選舉咁樣，又話什麼延後1年啊，又或者又話林鄭月娥又出嚟繼續玩啊，再唔係咧就預料鄧炳強咧會做特首嘅，咁啊依家預計唔到啦。跟住當其時又話啦，鄧炳強有冇機會做政治司司長咧？咁啊講咗好多嘅預言，但係全部都落空嘅。咁啊希望啦，即係香港01講嘅嘢咧都係落空。咁既然啦，即係香港01講嘅嘢好多都唔準，但係點解又要分享呢一篇文俾大家呢？因為我睇完呢一篇文之後呢，我都發現入面有啲地方呢，嗱，你唔好理佢係咪好似蕭若元嘅燈神啦，但係入面有啲嘢呢，確實係有理據、有邏輯、有佢嘅原因喺入面嘅，咁所以呢，都值得去同大家分享下，同埋大家見到依家香港嘅疫情呢，都覺得其實可能11月都未必通到內地關，甚至乎今年都未必通到內地關啦。咁所以呢，喺節目開始之前呢，提醒一下觀眾啦，如果你係抱有一個心態，即係例如話，我10月尾咧就希望可以通關，咁啊直接翻內地嘅話咧，咁啊勸你死咗條心啦。甚至乎你係諗住，我12月咧就會諗住翻上內地嘅話咧，咁井仔都係會勸你最好就喺工作上面請好假，留好時間去進行一個檢疫，先至好安排自己嘅時間翻上內地啊。因為我自己咧真係唔希望有啲觀眾係叫做大安旨意啊，覺得下半年一定通關之後咧，結果就令到自己嘅安排大亂，甚至乎對自己嘅生活係會造成影響啊！好啦，咁陣間咧就同大家慢慢分享呢一篇文章啦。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呢，大家記得留言、訂閱、讚好，將我嘅影片分享出去，或者掃描隔離嘅二維碼，每個月用10蚊支持一下我井仔。另外都希望大家積極留言啊！咁我哋今集節目咧就正式開始啦。自從疫情爆發以嚟咧，咁香港面臨住同內地同埋海外人員嘅往來不便困境。咁點樣先至可以令到兩方面嘅通關，亦都係所有市民嘅關切點啦。咁啊喺本港11月咧就將會舉行嗰啲咩金融峰會啊、國際7人欖球賽啊，咁啊亦都係咧對外重新展示香港作為國際都會嘅一個契機。咁啊有報道之前就話啦，呢一個咧係對於國際開放嘅死線。咁所以咧喺11月或者之前呢，咁啊外國人士入境嘅限制咧一定會變得寬鬆嘅。咁啊有政界人士坦言啦，無論係政府官員嘅口徑，還是係本地建制派代表人物嘅公開言論呢，都係指向優先同海外通關嘅。咁同內地同埋外地，大家都係走緊一套完全不一樣嘅防疫政策啦。咁啊所謂啦，順得哥情就失嫂意啦，側面就顯示得出咧，香港政府同埋內地嘅通關咧已經係一個半放棄嘅狀態啊。咁只不過咧係基於政治正確，所以就不會明言啫。嗱，講到明先，呢一個唔係我師古井嘅意見，呢一個咧係我即係複述翻香港01呢一篇文章啫。因為我都擔心有啲觀眾聽下，以為係我講啲咁嘅嘢，跟住扣啲帽子或者對我有啲乜嘢誤會啊。嗱，好啦，咁啊繼續睇一睇呢篇文章啦。眾所周知咧，由於內地嘅動態清零同埋西方國家嘅共存政策方向完全不同啊。咁啊香港咧自從今年初 Omicron 疫情爆發以嚟咧，咁啊一直夾咗喺東西方之間咧，就兩頭唔到岸。咁啊嚴格嘅外防輸入、內防擴散嘅政策咧，亦都冇辦法動態清零啊。咁啊導致到咧同內地又通唔到關，喺國際上面咧又擔心嚇怕外商，影響到香港嘅國際金融中心地位啊。咁啊上屆政府喺任期末段嘅時候就似乎明白呢一點啦。咁啊先咧就喺4月取消個別地區嘅禁飛令，
另外啦，亦都對於內地放寬社交距離措施，唔係即係對內啊，唔係內地啊。咁啊，今屆政府咧一上場嘅頭一個禮拜咧，亦都即時取消咗所謂嘅熔斷機制啦，並且咧就開始放風研究縮短入境檢疫時間，咁啊初步咧由7天變成5+2嘅容許居家隔離，並且咧就係希望有針對性嘅紅黃碼政策代替啊。咁雖然咧政府去到依家都未有正式公布詳情啦，但係以上種種嘅措施咧，實際上都係走向放寬，咁啊即係等於咧同外地通關為先啊。咁啊縱使啦，特首李家超一直表示咧通內關同埋通外關咧係冇衝突嘅，但係明眼人都知道咧放寬檢疫限制就總會存在一定嘅病毒傳播風險。咁特區政府咧就需要喺兩者之間咧就作出一定嘅取捨啊。咁早前咧喺政府嘅立法會前廳交流會當中咧，咁就有多名嘅議員就係向香港01嘅呢一名筆者表示啦，隱約咧係感覺到香港已經係將會同外國通關擺去最迫切嘅位置啊。咁始終咧呢一樣都係比較摸得着做得到嘅事情，咁只係官方層面唔願意公開承認咁解嘅啫。咁啊，行政會議召集人葉劉淑儀更加喺前日書展嘅一個公開場合當中就承認啦，金融界係需要外遊做生意，咁啊就算未能夠同內地免檢疫通關呢，亦都可以先同外國通關，咁啊盡量咧減低對旅行者嘅障礙啊。咁實政圓桌嘅立法會議員田北辰就話啦，向來咧都係要求入境檢疫由現時嘅7+0逐步變成3+4，或者最後就變成0+7啦。對於商務旅客全面就採用居家檢疫，咁啊期間呢就停用疫苗通行證而去達到監管嘅效果嘅。咁啊田北辰就話啦，11月呢一個時間呢就未算太遲，咁啊始終呢新政策都係需要摸住石頭過河啊。但係就重申啦，紅黃碼嘅措施係多餘，咁啊因為咧任何抵港嘅旅客咧，只要即係俾人限制咗嗰個健康碼嘅話咧，咁基本上邊度都去唔到，咁啊唔需要咧去俾個黃碼人哋啊。咁啊田北辰咧個人就相當之有信心，香港政府最後嘅版本咧就並唔會喺安心出行之下嘅紅黃綠碼，而係透過疫苗通行證去落實相關嘅事嘅。嗱，咁關於紅黃碼呢一樣嘢就同大家都講過噶啦。咁總之咧整就一定要整出嚟啦。咁中間特別係黃碼涵蓋啲乜嘢人咧，就係另外一回事啊。反正咧即係呢啲電子數碼嘅防疫方法咧，你整完出嚟都唔會話突然之間令到一大批人失業啦，係咪？咁所以唔單止要整出嚟啦，咁啊更加咧係要多啲去用。唔單止係海外翻嚟嘅人需要接受檢測，咁啊講緊咧需要接受強制檢測嘅普通市民咧都要轉做黃碼。咁啊好似咧琴日我提出嘅建議咧，我係認為呢一個真係最容易落實、成本最低、最有效可以去捉到漏網之魚嘅方法啊。咁啊我自己咧不嬲都唔係太同意田北辰講嘅方法嘅。咁紅黃綠碼除咗可以監控嗰啲嘅即係海外翻嚟嗰啲之外，咁啊再管理埋嗰啲喺香港嘅市民，咁啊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先？好啦，咁啊再講下一個立法會議員講咗啲咩啦。咁經民聯嘅立法會議員林健鋒就表示啦，政府做任何嘅防疫政策調整咧，都係需要有科學根據。咁啊憶述咧盧寵茂較早前提及嘅，咁現時咧大概有60%嘅輸入個案咧，已經係喺抵達機場嘅時候做核酸檢測就已經能夠揾到。咁當中咧喺酒店檢疫嘅第5日核酸檢測咧，就已經將揾到人嘅嗰個比率咧提升至去到95%啊。咁按照住呢一個數字咧，林健鋒就認為啦，日後逐步放寬酒店檢疫日數，例如係即係3日至到4日，咁啊喺揾出個案比率接近嘅情況之下咧，咁啊需要平衡相關嘅便利程度同埋防疫需求啦咁樣。咁另外啦，林健鋒亦都認為咧，長遠嚟講當然係同意放寬檢疫啦，咁啊對香港呢一個國際地位係有幫助嘅，但係前提咧係香港自身都要爭氣，咁啊喺防疫上面咧就做好本分，例如咧市民係需要打齊疫苗啊，盡量少去啲人多嘅地方啊，正確佩戴口罩啊，咁樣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啦。嗱，其實咧我自己見到咧，如果去到今時今日仲有立法會議員走去話咩叫人打針啊、戴口罩嗰啲咧，其實我對呢啲言論係幾反感啊。點解反感咧？係咪話戴口罩錯
啊？唔係，係咪話叫人打針錯啊？都唔係，而係講緊依家香港本身已經有好多人係做緊呢一樣嘢啦，係咪？9成9嘅人出街都戴口罩啦，9成嘅人都已經打晒針啦，係咪？咁但係講咗咁多嘢啦，對於嗰啲唔守法、冇戴口罩、冇去打針嘅人，究竟有冇去懲罰佢哋先？對於香港已經有咁多良好市民打晒針嘅情況之下，身為一個立法會議員，一日到黑仲喺度死掠就係話打針啦，市民打多啲針啦，咁個疫情就會下降嘅咁樣。喂，我覺得咧，即係成日去講呢啲説話，其實係對於我哋呢啲已經打咗針嘅良好香港市民係一啲尊重都冇咯，係咪？依家個個都打晒針啦，仲好意思喺度話點解爆啊？因為大家唔打針啦，口罩唔戴好咁樣咯。我唔認為咧，一個盡忠職守有做好資料搜集嘅立法會議員喺依家嘅言論仲係喺度講緊嗰啲打稻草人嘅言論啊，反而身為一個你收成10幾萬嘅立法會議員，你最需要直視嘅問題係究竟香港政府嘅防疫政策有啲乜嘢做得唔好？究竟點解每日都仲可以有成4000幾人中招？究竟點解坊間仲有咁多條隱形傳播鏈就仲未揾到？而唔係一日到黑咧就喺度叫話你打咗啦，咁打埋第6、第7針啦，瘋狂打針咧，依家係咪已經側面證實咗唔代表對於疫情有一個好強烈嘅控制呢？其實依家大家都知㗎啦，打針有用，但係打咗針照樣都係會中招，照樣都係會傳染人咯。不過打針咧就係講緊你中咗招之後患有重症嘅機會冇咁高，能夠有效地去舒緩醫療系統壓力咁解啫，係咪？咁既然打針感覺上又或者數字上啦嚇，咁個預防作用唔係咁大嘅，咁點解日日仲喺呢度死女爛女就話打針咯、打針咯、打針咯？究竟目的為咩先？與其日日喺度叫啲已經打晒針嘅人繼續去打針，咁不如試下由源頭做起，咁啊唔好成日咧去瘋狂懲罰嗰啲已經盡忠職守嘅良好小市民啊！咁啊，我相信無論係我定係聽緊呢一檔節目嘅你咧，大家都已經即係盡忠職守喺度忍咗香港政府2年至到3年㗎啦，係咪？咁啊，我哋咧就即係好遵守香港政府所俾我哋嘅規例啦，跟足晒2年去做嘅。咁但係啦，有啲咩獎勵咧？暫時都未見有咯，係咪？咁我琴日就去咗幫襯一間即係韓國炸雞嘅藍店啦嚇。咁啊，我頭先都擺咗啲相上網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個社群啦。咁我琴日夜晚同埋個觀眾仲有同埋老闆娘喺度傾偈嘅時候咧，咁老闆娘都喺度呻啦。今日4000幾單啊，咁啊又令到好多食肆咧即係冇辦法生存啊。嗱，冇錯嘅，好多香港市民打晒針之後咧，咁啊政府就都冇再用啲法例去懲罰一啲嘅食肆晚市啦。咁但係啦，喂，你又爆到4000幾單，咁我哋香港市民點算呢？即係依家爆到咁，都已經願意出街食飯嘅人流都少咗好多啊！咁究竟係咪仲成日喺度死掠住就係話，哎呀唔得啊！香港700萬人呢，仲有10零萬人未打針啊！就係因為嗰10零萬人呢，所以搞到香港呢就中晒招啊！咁樣唔得啊！一定呢，香港市民要繼續打針啊！咁樣成日喺度揸住支針出嚟講嘢，為咩呢？依家又唔係話唔打針，哎呀！你話好似上年啊，真係全香港有70%人未打針嘅，你日講夜講，你賣埋廣告我都唔會嫌你煩啦，因為真係未打啊嘛。但係當大家打晒啦，個數字個確診數字仲係升到咁嘅時候呢，唔該立法會議員唔好再嘗試將個責任推落去香港市民身上，你要去揾責任嘅，唔該重視翻喺政府嘅防疫政策。究竟政府有冇其他小職員做錯嘢？究竟喺第5波嗰啲呢，鼓勵其他人周圍去播毒嘅醫療人員有冇去捉翻佢哋？究竟嗰啲所謂嘅公務員啊，喺電話入面有晒錄音擺晒上網嘅，叫人哋你中咗招，你去搭巴士周圍行嘅嗰啲公務員啊，有冇去追究佢哋？而唔係日日咧就喺度話打針啦，係啊，唔講呢，以為打針真係靈丹妙藥，打咗針之後咧就金槍不倒啊，永遠唔會中招啊！我以前喺自己啲影片咧，我打完針之後我都會叫啲觀眾打針啦，因為我知道有人未打針啊嘛，係咪？但係去到依家啦，9成9嘅人都打晒針，喺依家都一針未打嘅人呢，你再點樣威逼利誘佢，除非你夾硬用法例用手扣鎖住佢嘅啫。如果唔係，都唔會再打針啦。喺呢啲時候再喺度同大家講要努力打針，其實我自己講出嚟我都覺得面冇面啦，好似喺度講緊大話呃緊人咁樣添啊。因為咧你做立法會議員呢，其實你唔可以講咁多廢話㗎，你始終
終唔係拍緊 YouTube。雖然有啲人拍 YouTube 係透過講廢話揾大錢咁，但係你立法會議員你唔係淪落到要去同嗰啲拍 YouTube 嘅人比啊嘛。咁雖然拍 YouTube 嘅人工即係嗰班人啊，隨時係可以揾多過立法會議員，但係你既然係即係俾15名選委選出嚟嘅，咁係咪應該要即係用下個腦咁啊去針對翻依家香港防疫缺口去講，而唔係一日到黑就喂呢班市民佢哋聽話，佢哋好恰啊，恰佢哋啦，打針啦，打針啊就係因為你哋唔打針，所以咪搞到咁咯。但係個個都打晒針，你仲好意思咧？成日喺度話香港人唔打針啊點點點，咁啊唔好意思啦，因為我成日見到啲人咧推卸責任俾小市民啊，忍唔住喺度發炮啊。好啦，咁啊同大家睇埋呢一單新聞先啦。咁譚耀宗咧喺琴日出席完活動之後咧，都有俾記者去問關於11月通關死線嘅消息啊。咁啊譚耀宗就話啦，即係表示明白到咧7日嘅隔離限制對於抵港人士嘅影響啦。咁啊認同咧可以考慮放寬，咁只要平衡好相關嘅管控工作，咁啊形容咧越快越好。咁至於同內地通關呢一方面咧，咁佢就指啦，內地嘅疫情反反覆覆，咁啊要求內地一下子全面開放俾香港咧係唔實際嘅。咁目前咧最主要係要爭取擴大個配額，為學童咧去做特別嘅安排啊。咁譚耀宗咧其後再回覆就話啦，咁啊現時咧同內地通關嘅重點咧已經唔係全面通關嘅問題，咁啊係講緊咧爭取增加名額嘅事啊。咁啊逐步咧去往前推。咁佢咧就認為啦，無論係對內定係對外咧，都應該做好疫情監控啦。咁嗰啲咁啊最重要嘅就係啦，要達到國家主席習主席喺7·1講話當中咧，對於香港疫情嗰一方面嘅期望啊。咁另外啦，有一個即係唔願意出名嘅資深建制派人士咧，咁啊講起譚耀宗嘅呢一番言論咧，咁就認為咧，既然佢都公開承認同內地全面通關不太現實嘅，咁香港又始終需要同國際交往，咁啊明顯咧即係通海外關咧就成為咗特區政府未來幾個月工作嘅重點。咁至於係咪暗示咗同內地通關凍過水呢？咁呢一名嘅建制派咧就笑而不語，咁啊答案咧就盡在不言中啊。嗱，咁篇新聞報道咧就同大家講到嚟呢度啦，咁大家都可以感受到究竟即係普遍政界上面嘅氣氛對於通內地關究竟係幾咁絕望啦。其實你問我有冇啲咩措施呢？唔好話全面通關啦，即係可以加大個額度之餘，亦都可以令到香港人喺隔離嘅時候變得更加舒服，同埋對香港更加有益咧。咁我自己都諗到條橋嘅，因為我唔理咧無論內地疫情係點，或者係香港疫情係點都好咧，只要有辦法確認由香港送上去內地嘅人係100%乾淨嘅話咧，咁我話知你出面周圍都係喪屍都好咧，咁其實都唔緊要嘅，最緊要咧係有辦法能夠確保送上去嘅人一定係乾淨，咁就冇問題啊。嗱，咁如果大家有去留意相關嘅新聞，都會知道咧，其實依家內地嘅檢疫酒店咧係講緊間間都係爆棚啊、爆滿啊，又話搶籌啊，又話黃牛黨啊，又話有啲人咧因為搶唔到酒店，咁啊寧願喺內地關口嗰度咧，咁啊喺度死女啊、死女爛女都希望要翻上內地呢啲咁嘅新聞啦。咁既然原來內地係呢一個狀況嘅時候，咁點解香港政府唔去統一就係話啦，去聯絡一啲即係酒店咧？反正喺呢一段時間大家都做到熟晒㗎啦，直接去徵用某1、2棟嘅酒店就係話啦，邊啲人咧想翻上去內地嘅時候咧，咁啊直接叫啲香港人喺香港嘅酒店度做隔離，咁啊隔離7日又好、3日又好，定係10日都好咧，咁啊完成咗隔離之後，就由香港政府直接安排嗰啲專線巴士，咁啊順便咧可以養活埋嗰一班揸開旅遊巴、長途巴嘅司機，咁啊直接喺間酒店咧，即係例如話黃大仙有間酒店嘅，咁啊直接咧喺黃大仙上車，咁就去到嗰啲咩落馬洲口岸啊、羅湖口岸啊，咁樣就直接免檢疫通關啊。反正依家內地嘅酒店本身就供不應求啦，咁就唔需要擔心話香港政府做咗呢一樣嘢咧，咁啊影響咗內地嘅酒店行業啊。咁同埋我自己都相信咧，其實依家香港應該仲有唔少酒店咧係空房嚟嘅。咁只要政府去做統一規劃嘅話咧，咁我就唔認為即係香港啲酒店真係爆到咁犀利咯。咁如果真係爆到咁犀利嘅，咁啊除咗一啲5星級酒店之外，咁有啲4星、3星，甚至乎相對噏耷嘅賓館，或者係空置咗喺度嘅青年旅社，咁全部都可
可以攞出嚟做檢疫人去做檢疫之用啊，同埋就係話啦，可以一次過去請埋嗰啲旅遊業人士啊、酒店業人士啊，因為疫情而開工不足嘅人咁啊，幫手去做服務啊。咁同埋啦，即係香港政府所安排嘅隔離呢，咁所有嘢都可以一炮過通過。咁同埋政府既然要使公帑嘅話呢，咁啊等於又使喺香港嘅旅遊業同埋酒店業上面。咁另外嗰啲即係需要隔離嘅人，佢哋俾嘅錢亦都係講緊流入咗香港嘅經濟體系，咁咪講緊一個完美嘅內循環咯，係咪？同埋對於要去隔離嘅人嚟講呢，你能夠俾佢喺香港隔離個感覺呢，一定係即係留喺內地隔離好好多啦，係咪啊？即係如果喺呢7日入面，佢突然之間隔離緊，突然之間公司有啲咩急事嘅，咁佢都可以話我唔隔離啦，跟住噼啪開門就衝翻去香港自己間公司去執手尾，乜都好，點都好啦，係咪？但係如果你話一定要喺內地進行7日隔離嘅話，咁如果你喺嗰7日突然之間有啲咩事想落翻香港處理嘅話呢，咁成件事又變做好尷尬啊！咁同埋呢，即係喺香港隔離嗰7日呢，咁好多時一啲即係上網嘅制式啊，好多嘅事情呢，佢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唔需要太過去準備啊！咁啊，直接呢喺香港，例如話透過網絡去開會啊，去工作啊咁樣，所以喺香港嗰度進行個7日嘅隔離，由香港政府去做安排。咁當然啦，就唔會係話全部都係政府包底嘅。咁嗰啲檢疫人士自己都要去俾錢嘅時候，咁檢疫人士佢哋又檢疫得舒服，香港政府又可以做安排，又可以拎到國內嘅信任。另外啦，又可以繼續去養活一批香港嘅即係開工不足嘅行業人士。咁呢一個完美就係一個 N 贏嘅局面啦。但係就唔知點解呢，香港政府好似一路以嚟都冇諗住去做呢一樣嘢咁樣。咁明明啦，內地都話冇晒酒店啦，咁點解你香港有資源你又唔幫手去做呢？咁我自己咧都開始即係對李家超有少少失望啦。明明一開波就話咩通內地關呢就係首要任務啊咁樣，但係依家啲報章啊、政界人士又喺度放晒風就話啦，內地通關呢大家唔好諗啦，咁啊同住美國、英國通關先啦。咁我唔知為乜啦，係咪為咗將來嗰啲逃犯呢？即係諗住就係話啦，我犯咗事啊，即刻搭飛機走佬去台灣嘅時候呢，咁啊可以一走了之，唔需要隔離，咁啊減低咗呢，即係俾香港警方可以有時間去將佢拘捕或者係拘留嘅時間。咁我唔知為乜啦。咁啊老實講啊，即係我都想反問香港政府一句，究竟係咪要我哋香港市民失望呢？嗱，其實我覺得如果依家爆到4000幾單，香港真係覺得喺疫情嗰一方面完全搞唔掂嘅，咁倒不如樣衰啲，直接去同香港市民承認呢一個事實。咁承認完之後，咁啊再用啲比較極端嘅方法，即係好似澳門咁樣封城2個禮拜搞掂晒佢咯，係咪？反正大家都喺香港就痛咗2年到3年嘅時間啦。咁既然2年3年時間我哋都係咁過嘅，咁不如極端啲，用2個禮拜時間，成個香港停擺去解決晒呢啲咁嘅事呢。我依家眼見2個禮拜嘅代價係總好過繼續蔓延落去，唔知去到幾時我哋先至可以回復翻正常生活啊！咁不過呢，有陣時都即係唔知道點樣去同啲社會上流人士去解釋啦。因為如果成個香港停擺嘅話呢，我哋小市民固然會受到傷害，但係嗰啲社會嘅上流人士呢，隨時係因為咁樣而會跌咗幾十個億都唔頂嘅。咁但係啦，我會覺得即係你有問題嘅話呢，但係你又死口唔認輸，咁啊乜都唔肯做，咩全民檢測啊、全民封城乜都唔肯做嘅話呢，咁啊其實對我哋嘅傷害係一個慢性傷害，糖衣毒藥係會嚟得更加之深遠，同埋個傷害更加之大啊！因為我自己都唔希望呢，下個月喺度同大家講晨早新聞嘅時候就話啦，突破咗1萬單啊，跟住呢，去到之後就係話回落咗啦，終於冇破5位數字而覺得開心啊！因為依家呢，已經係連續唔知第4定係第5日呢突破咗4000單，其實真係開始呢，令到我哋香港小市民嘅耐性同埋耐心呢都開始即係磨蝕咗啊！原本都係對你抱有希望嘅，但係呢一篇嘅政壇風聲呢，係真係令到我哋連個希望都開始冇乜咯。咁啊，真係要睇下呢，呢一篇報章出咗嚟之後嗰2-3個禮拜，究竟政壇風聲其他嘅即係代表人物，例如係話葉劉啊，例如係話阿李慧瓊啊嗰啲，即係佢哋話得事，亦都係有機會知道更加多嘢嘅人，佢哋點講啊？即係如果接下來嗰2-3個禮拜，眾多嘅政界人士都係話通咗外國關
先嘅話咧，咁可能今次呢一篇香港01嘅文章咧就真係會成真啊！嗱，我自己咁諗啦，如果香港政府去到依家真係冇話秘密武器去處理嘅，暫時仲係喺度一路拖住去處理嘅話咧，我會咁樣講，即係如果一日唔願意去直視失敗嘅話咧，係永遠解決唔到問題所在嘅，咁啊永遠喺度拖咯。其實個情況就係同啲人去同大耳窿借錢一樣啊，咁啊同大耳窿借錢啊，開始還唔到個氹嘅時候咧，咁啊左瞞右瞞喎，又唔夠膽同屋企人講真正撐人哋條數有幾大，咁啊擔心咧對於屋企人啊冇咗個面子啊，又擔心屋企人又要去借錢去幫自己填咗個氹啊，又擔心破產啊，又擔心自己要做債務重組啊咁樣，咁結果每個月咧就喺度吊住命去還住個最低還款額，咁啊去氹自己咧咁樣咁樣咧，我慢慢幾廿年之後咧條數始終都會還得到嘅。咁但係利息呢一樣嘢咧，其實就同疫情感染率一樣咧，咁啊利息咧就複利息咁樣慢慢爆炸式咁爆上去啦。咁感染人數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最後咧時間係唔會令到你嘅債務自然流失，時間亦都唔會令到個感染人數咧係自然流失，係只會咧繼續債台高築，或者就係感染人數太高，係大到咧你冇辦法再去掩飾，你冇辦法再去避開佢啊！咁到期時啦，債仔就淨係得破產啦，連原本之前有機會去做債務重組去止蝕嘅機會都冇埋。咁啊講緊咧撐人嘅錢，咁啊香港政府需要面對嘅疫情咧就只會越嚟越深啊！嗱咁不過呢一個係一個純粹嘅比喻嚟嘅啫，咁啊未必咧完全係合適嘅。咁啊井仔我自己都承認咧，我今集見到呢一篇文咧係比較情緒化去講嘢，咁啊都等於咧唔算太有道理去鬧咗某啲嘅議員啦，因為就真係愛之深責之切啊，同埋就因為即係既然又話愛國者治港，咁我唔希望立法會議員講嘢嘅層次係講緊好似同我差唔多水平咯。第一啦，我就唔覺得自己係咩聰明人叻人嚟嘅，咁但係原來立法會議員講嘅説話係好似覺得同一個市井流民講嘅嘢冇分別嘅，咁究竟配唔配去攞呢一個人工？咁究竟講嘢嘅質量質素，作為一個立法會議員去發掘問題同埋個問題針對嘅對象，究竟係咪真係有效呢？咁呢一樣嘢都好值得大家去深究啦。咁同埋順便去做一次嘅節目預告啦，因為今日嘅下一條片呢，我應該係會根據屈穎妍小姐最新嘅一篇文章呢，去針對住立法會議員嘅一啲傳統或者行為呢，去做一啲批評啊。咁如果有觀眾係想聽叫做鬧鬧地啲立法會議員嘅話呢，咁下一集就應該啱你啦。嗱好啦，咁今集節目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就陣間再見啦。好，係咁先，拜拜。